感恩同埋祝福嘅心情，我哋一齊期待今晚嘅香港電影金像獎冇錯最佳新導演。係，我覺得除咗期待今晚之外，最緊要喺呢一個時候留個倩影，影張靚相，好唔好？等3位我哋喺維港景前面影張靚相留念先。拍電影從來拍動物小朋友都係好困難。頭先虎毒不拍小朋友，德寵先生亦都要拍動物，相信佢哋喺拍個過程之中咧，要克服嘅嘢真係唔少。但係帶到咁感人嘅作品俾大家，一切都係值得嘅。好，唔該晒3位 ，enjoy the party， 好，加油 ，good luck，thank you。好啦，跟住落嚟咧係我哋紅地氈有嘅係我哋冇剃到嘅導演，分別係梁冠堯同埋梁冠順先生以及佢嘅太太，佢哋提名我哋今年嘅新晉導演，當然仲有提名我哋最佳動作設計嘅江海道先生同埋佢嘅太太，同埋梁博恩先生，歡迎咁多位。好，歡迎晒 Albert、Herbert、海哥同埋博師傅 ，Hello，Hello， 你好，博師傅，你好，海哥 ，Hello， 真係要同佢哋幾位傾下偈。係，我夠膽講，我懷疑你哋係每一個訪問，我一個都冇得睇晒，真係嘅。所以我自己本身亦都好中意冇睇到呢套戲啦。我知道你哋用嘅日數唔多，19日。30幾人拍咗一套好有香港風味嘅動作電影出嚟，其實困難應該真係講真唔少啊！其實可以帶住呢套電影嚟到攞到提名，即係最佳新導演同埋呢個動作設計，意義對你哋嚟講係咪真係非常非常之大咧？非常之大，因為可以咁多年之後可以再同阿江道海師傅同埋博師傅再合作，非常之榮幸。或者俾阿海哥講講啊！呢部戲係因為兩個導演嘅熱情，嗰個誠意打動咗入邊嘅演員同埋台前幕後，所以喺最低嘅成本、最少嘅日子做咗個咁嘅戲。導演辛苦啦，繼續努力。咁啊，都問下海哥同阿博師傅啊！嗱，其實頭先阿海哥、博師傅你哋大場面咩都見過晒啦。咁其實呢套戲咧喺拍攝過程裏面有冇其實邊場你覺得好難搞，但係搞出嚟又好滿意、印象好深，或者點解咧？嗱，咁我覺得係嗰場喺即係尖東個商場裏邊搞嗰場動作戲啦。我哋都因為我哋係早成個禮拜去度招嘅，就去咗個觀塘有條橋嗰度冇人嘅，好凍啊嗰日，都辛苦啲武師，就去度啲動作啦。咁啊〜即係都諗咗好多嘢，同埋有好多困難啊！因為都冇乜 budget，譬如道具上啊，或者好多嘢都係得一件啊，爛咗就冇，即係個準程度都要好高。但係嗰場戲我真係覺得非常勁，即係我自己睇80、90年代嘅香港電影長大，你哋連嗰個字啊，用個字體出嚟咧，直頭覺得我好似搭咗時光機咁。哇！嗰種場面、嗰種表現出嚟嘅嗰個畫面咧，令我真係覺得咧，香港動作電影其實我哋仍然有一啲唔錯嘅路係可以行嘅。多謝幾位，不如我哋趁呢個時候影張相留念好唔好啊？亦都預祝咧幾位今晚可以攞到好好嘅成績。即係頭先 Albert 同 Herbert 都講啦，即係要揾阿海哥同佢哋合作咧，其實我覺得真係有少少咧，就係一代傳一代嘅感覺呢套戲。承傳啊！冇錯，同埋最要俾香港新一代嘅觀眾知道，我哋香港嘅動作電影有幾勁。冇錯，多謝晒咁多位，祝你哋今晚攞到好嘅成績。多謝咁多位，多謝帶一套多謝你哋咁精彩嘅作品俾我哋，多謝晒。多謝晒你哋。好，跟住咧就係話風一轉啊，啱啱咧好 man 嘅動作，好激烈嘅，係跟住有陣少女青春味啊！冇錯，歡迎我哋記了一整個春天嘅團隊，分別有提名我哋最佳新演員、最佳原創電影歌曲嘅主唱邱賢彤 Marv， 同埋提名我哋最佳原創電影歌曲作曲嘅馮志恒 Sarah， 歡迎兩位。Hello， 兩位。哇，好靚，兩位入型入格。行內不嬲都講㗎啦，一個藝人有幾全能咧？以前就話咩歌影視三棲嗰啲咁樣去形容嘅。我哋面前呢位新人都犀利喎，佢真係歌影視。我眼前就有一位咯，其實同埋佢仲要係咧歌同埋視佢攞過金獎㗎啦。係咯，話如果今晚喺電影嗰度都攞埋獎，大滿貫㗎咯喎。
係嘅，但係我就都好平常心，因為我覺得出席已經係一個獎項嚟㗎啦，特別係可以入圍。我見同你熟咧，我哋先至咁樣。你搞到佢好緊哇！張。但係佢好定，你好定嘅，所以都，但係我哋都好戥你開心嘅，因為即係其實得到好好嘅成績啦。咁啊，可以喺唔同嘅電視同電影之前咧，好多時候你都飾演學生。係。即係如果趁住今日咁多監製、導演、編劇喺度咧，想有冇挑戰學生二我角色俾你揀？你最想挑戰啲邊類型嘅角色咧？我成日都講嘅，但係我覺得好似慢慢咧，好似又唔係好應該咁講，但我依然想堅持呢個答案，係就我想做一啲科幻或者係一啲好唔真實嘅角色。即係今日好多人聽住喺度，一定聽到㗎。真係㗎，即係我覺得因為我發現香港電影業越嚟越廣啦，我哋嘗試嘅嘢，咁所以我希望如果有一日有一啲好特別嘅角色，或者你哋諗唔到揾邊個試，你都可以揾我試下。呢個願望好快會成真㗎，我哋都非常之期待見到 Mark 嘅新作。都問下 Sarah，其實係點樣喺音樂嘅創作上面咧，捕捉到嗰種電影入邊嘅青春迷惘同埋成長嘅感覺㗎咧？其實我自己喺創作入邊，我會比較投入喺套戲入邊，即係幻想自己係置身喺嗰個，即係如果我係個角色，我會點樣做啊咁樣咯。咁另外都會即係好留意即係啲美術啊或者調色啊嗰方面嘅，即係有一種粉紅色嘅感覺咁樣。互相俾靈感大家啦。好啦，呢個時候不如咧就喺我哋咁靚嘅維港英前影張相留念啦。Sarah 之前嗰啲入圍作品，譬如《正義迴廊》、《風再起時》同埋《寄了一整個春天》咧，真係風格上都唔同，所以話就係要諗下啲粉紅泡泡嘅感覺啊！你好，係啦，今日就 Madam Chan 今日就唔使着呢個消防制服啦，即係轉翻個華麗嘅服裝。係呢一個，即係你一定要介紹下，因為咧可能喺呢一個社交媒體咧，就之前見到你咧係金色嘅頭髮啦。今日呢個就係啊！你知唔知我真係跟住，我真係睇住你嗰個即係啲相，哇！我真係好想染一個咁樣嘅髮型。但係好靚啊！即係，但係今日你呢個髮型仲靚，突然間又變啦，係要即係要講解下呢個 look 啊。咁當然今日身為一個最佳衣着嘅評審，所以我都落足心機啦。咁用一個乾爽、一頭好乾淨利落嘅短髮去配翻我呢一個咁靚嘅貼身嘅裙啦。咁其實呢條裙係特登喺沙地阿拉伯嗰邊寄過嚟嘅，係啦。可唔可以轉一個圈俾我哋嘅？係啊，電視觀眾睇下先。後邊咧好性感㗎。半個圈都得，半個圈都得，係啦，半個圈啊。係。喜酷卡士小分期想玩唔使心情牽，旅途 Milo Show 5月5號晚10點半，嗌碗麵限高達150蚊，抵啲就係好食啲。輸入優惠碼 Panda Deal，即限高達150蚊。Panda 鮮味神器李錦記特級蠔油，提鮮入味，上色收汁，一支搞掂。鮮蠔慢煮始創1888年，李錦記特級蠔油。一粥麵雞霸之爭，嫩滑海南雞，煙燻太爺雞，爭咩啊？嚟一粥麵食盡分或相絕。所以你上年又睇咩？係啊，點樣？即係當然你今年都要啦，自己都要嚇咁，但係即係會唔同噶嘛心情。我個tips 就係咩都唔好諗，到時咧見到個台發生咩，你就聽唔到啲乜嘢，自然就會拍手。自然 react。因為上年我都估唔到會喺個電視度見到梁朝偉先生同佢 zoom，即係你成世有咩機會同梁朝偉先生 zoom 咧？咁啊，我覺得哇正啊咁樣。要 aware 咯，即係唔好覺得突然之間啱揾個鼻咁就尷尬啦。直然自然有信心係嘛？你對我有信心，我對你有信心啊，係啊！但係候選人都好有信心，我對小嘢係特別有信心。多謝多謝。希望到時咧就見到你哋咧其中一位咧，就或者一齊上台攞咗最好啦，係冇啊？好 ，thank you，晒。置身其中嘅感覺，其實個難度高在邊度？
首先高在就要最緊要同導演啦，同埋動作指導佢哋配合得傾得好先，配合到時現場係邊度你哋做，邊度我哋特技可做。咁喺呢度我哋好多謝導演啦，邱禮濤導演啦，同埋動作指導霆鋒啦，佢哋真係付出咗好多。所以我哋做特效嘅最中意就係同呢啲好大家有 planning 嘅團隊合作嘅，所以就出到咁嘅成果出嚟啦。好，咁既然係咁咧，希望佢哋今晚咧會獲得呢個非常之好嘅成績啦，冇錯亦都喺維港前面影翻張相留念先。相信佢哋咧喺做呢套戲嘅後期嗰時，裡面都已經係非常之有好多嘅傾談啊，係出到嚟呢個最好嘅效果嚟嘅。最佳嘅合作伙伴有最佳嘅作品呈現俾我哋。唔該晒咁多位，唔該晒咁多位亦都希望有好好嘅成績啊！講到好成績嚟緊呢個團隊，佢哋今年成績非常之好啊！因為佢哋嘅電影《看我今天怎麼說》總共有7項嘅金像獎提名㗎。冇錯，歡迎看我今天怎麼說嘅團隊，分別係最佳男主角游學修、最佳女主角鐘雪瑩，我哋最佳嘅導演提名黃修平先生，仲有我哋最佳新演員伍子浩先生，仲有咧就係其他入圍嘅同埋參與嘅電影，做最佳原創電影歌曲。仲有歡迎陳雷，仲有歡迎大偉，仲有我哋最佳音響效果。今次真係非常之多嘅獎項提名啊！歡迎一出到晒咁多嚟位，最矚目梗係兩位小朋友啦，因為已經係插住褲袋夾好晒成個隊形出嚟啦。咁啊，不如我哋先同鐘雪傾下偈先啦。冇錯，鐘雪，首先我哋恭喜你喺金馬獎嗰度攞咗影后嘅殊榮啦。其實連續2年喺金馬獎同金像獎都係連續2年入選最佳女主角嘅。其實呢樣嘢對於你嚟講個意義係咪都非常之重大啊？冇錯，意義非常重大。好多謝所有入場睇呢套戲嘅朋友們。係啊。咁都想問下，之前喺訪問咧有講過咧，個人可能係會比較知難而選擇去放棄，但係素欣呢個角色咧，其實係好多難度挑戰嘅，即係嚟潛水等等啦。鐘雪冇選擇放棄，點解你冇撳到個放棄按鈕咧？今次有？因為我覺得我可以完成嘅，係啊，係呢個。咁就可以呈到咁好嘅作品俾我哋睇啦。好啊，不如我哋同我哋嘅最佳男主角候選人阿修傾下偈啊。係，hello。阿修，我哋咧就睇翻好多你以前啲片啊。係。7年前咧，你幫金像獎拍一條宣傳片。係。當時佢就問你，你覺得同金像獎嘅距離，你就答這麼近那麼遠，係啦，你都記得。咁啊，因為你參與咗幾年嘅金像獎，但係又冇提名過啦。今次咧就係攞咗影帝候選人呢個身份啦。咁你覺得同金像獎而家嘅距離又用乜嘢字可以形容到咧？我諗呢6個字都冇變嘅，仍然係這麼近那麼遠嘅。對我嚟講，但係喺呢一個候選名單入邊已經係非常之榮幸啦。Marv 你好，哇，好開心見到你，尤其是今次係獲提名最佳新演員啦，好開心。而家你嘅心情咧，我哋有4個嘅心情牌啦，有你最熟悉嘅生啤、生菜同生氣，你會揀邊個咧？形容你呢刻。講今日好有誠意。呢個好笑喎！同你練過係咪？我會揀呢個。係心心啊！想揀呢個，因為呢個樣好得意。都得嘅。我都得嘅，揀晒2個。係。去唔到心心眼。點解咧？係啦，點解揀呢2個咧？因為我對於我今日嘅所有造型都好心心眼啦。首先，即係我都係一個好中意貪靚嘅女仔，所以今日嘅造型對我嚟講係好影響我心情嘅。咁跟住之後估佢唔到喎，就係我覺得因為今日係所有嘢都係我第一次經歷，咁所以我就覺得一定會有好多驚喜，同埋都係一個平常心，所以我就冇揀同我練過嗰啲啦。見到群星熠熠嘅一個場景啊，係啊。咁啊，跟住我哋同導演傾下偈啊。好。Hello， 黃修平導演，你好。Hello，你好。嗱，既然呢個故事咧由創作到上畫都經歷咗幾年嘅時間，冇錯。但係我哋喺側邊見到咧，即係創作啦、拍攝。even 連後期都好啦，你對呢套戲嗰個感情係越踩越深，深到不能自拔嘅地步㗎，喺我哋嘅感覺係。係嘛？係啊，完全感受到。因為訪問你有講過，其實呢個係你對聽障人士嘅尊重同埋覺得係個使命感嚟嘅。攞住呢套電影嚟到提名最佳電影同埋最佳導演，係咪覺得分外有意義？係啊，我覺得我希望呢個對於即係香港聾人文化係一個好重要嘅一頁啦。希望
即係今晚其實我哋今晚咧喺場外咧都有一班聾人朋友喺另一個地方會睇緊直播嘅嚇。咁啊，伴隨住我哋有嘅即係現場嘅手語翻譯啦，希望佢哋可以 enjoy the show， 同埋分享到大家即係行出嘅呢個好重要嘅一步咯。咁我哋都問下我哋最佳原創電影歌曲提名嘅主唱陳蕾，歡迎你嗱。上年你就係做呢一個表演嘉賓啦，今年帶住呢個入圍作品喺同一個舞台度唱歌，其實會唔會心情好唔同咧？都幾唔一樣嘅。係無論係即係今日行紅地毯啦，即係有成個電影團隊去到一齊行，嗰個感覺又再冇咁緊張。咁然後今晚嘅表演呢，亦都有好多人同我一齊行，所以我希望可以俾到一個溫暖嘅表演俾大家。我覺得你哋一出嚟咧，我感覺好溫暖，就見到兩位小朋友嗰種型格啊！鏡頭一定要影一影佢兩個嘅大頭先，係整靚個頭先。我問下鄭俊熙小朋友同埋黃偉恆小朋友，擺晒 pose，對兩位哥哥同埋其他團隊攞獎有冇信心啊？有。我哋對你都覺得非常有信心，行出嚟插住個袋，挺起胸膛，已經 feel 到嗰種信心㗎啦。明日之星嘅感覺已經出嚟啦。冇錯。咁喺呢個時候咁開心，我哋都影翻張相留念啊！頭先導演都話啦，係有好多咧就係聽障嘅朋友，今日都係另一個地方一路睇住直播，即係我感覺到咧，佢哋嗰種手拖住手一齊行嘅感覺啊！電影就係有呢一種魅力。影張靚相 ，Thank you， 多謝晒咁多位，亦都祝福你哋今日獲得好好嘅成績 ，Thank you，Enjoy the party。Thank you, thank you。咦？喺紅地毯嗰度，我見到兩個身影，一位咧就係謝永欣 Yoyo， 係我哋上屆嘅最佳新演員嘅得主。另外隔離嗰位男士靚仔得嚟，好似有啲熟面口啊！冇錯，最近咧近日見到佢孭住呢個十字架啦，就喺香港咧港九各地啦都喺度行噶喎，仲要唔着鞋咁行嘅喎。係咯，邊個嚟嘅咧？歡迎佢哋兩位，你好。係。至於佢係邊個咧，我哋知嘅，不過梗係希望佢喺度親口介紹自己，因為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嚟㗎。我知道佢係第一次參與我哋香港電影金像獎。Hello， 我好少見到阿 George 咁緊張，喂，好僵硬喎你。係咩？不如先同我哋電影業同埋我哋廣大觀眾介紹下自己先。好啊，呢啲 first。係。大家好，我係謝永欣 Yoyo。係，我係 Pixel 嘅 George 歐振豪。歡迎兩位。嗱，兩位咧其實都算電影界嘅新人啦，即係今日咧係嚟做頒獎嘉賓，會唔會覺得個心情特別緊張？咁大個責任喎。係會嘅，因為好榮幸，即係第一次嚟就一嚟就頒獎，就覺得有少少興奮同埋緊張。覺唔覺得我哋兩個主持好衰啊？本身已經緊張，仲喺度嚇你哋。因為嗱 Yoyo 我再嚇下你啦，上得台攞獎嗰啲肯定係你哋前輩嚟㗎啦，甚至係大前輩。有冇啲咩已經預備好咧？所以我今次嚟係有一種使命感啊，所以係比上年更加緊張。其實咁希望等陣可以同大家一齊享受呢個過程，一齊開心咁樣拆禮物啦。係，所以其實參與得金像獎咧，係冇乜人心情係輕鬆啊！候選嘅時候緊張，頒獎嗰個都緊張，但係肯定最興奮開心就係行紅地毯呢段時候啦。咁就梗係影翻張相留念啦。係好，咁啊兩位其實可以一陣間咧就係多啲交流嘅，即係阿 George 喺電影嘅新人啫，但係其實入行幾年啦。Yoyo 上年又有上過我哋金像獎個台嘅經驗，一陣間仲有時間可以互相交流下。冇錯。今日咧，問下即係兩位即係提名新晉導演啦，我覺得好有趣就係因為電影入邊咧都有講即係功夫演員有陣時動作演員係做替身㗎嘛，兩位都好似樣啦，有陣時都可能互相替身導演。今次能夠獲提名咧，個心情係點樣咧？非常之開心啦，尤其是今年大會可以俾雙導演入圍，呢個係突破嘅，係好興奮啦，同埋即係都好多謝，因為最多謝就係因為我哋睇武術電影大啦，咁即係以前所有為香港動作電影付出努力過嘅龍虎武師，即係佢哋啟發我哋拍呢個戲咯，呢個故事咯，係啦，同埋今次。
唔係人人都有能力把握爆紅嘅時刻，亦唔係人人都有運氣睇。